好，今日介紹 T30 Max 呢個型號，究竟呢把鎖有咩特色呢？第一，佢嘅外觀純黑色，而且機身係金屬機身，前後都一樣，前後樣一模一樣噶啦，大家都可以睇到金屬機身非常之穩陣。第二，佢有個門鐘，好清脆。第三，大家睇下鎖匙位，打開佢可以直接睇到個鎖匙窿，唔使再喺下邊去睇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呢個磁石嚟嘅啫，一吸就係噶啦。好，呢把鎖第二個特色就係超薄，佢嘅厚度只有44個 mm。咁你有時好多有鐵閘嘅時候，你擺唔到咧，必須之選啦。呢個就係。跟住咧，我會介紹佢嘅功能，每一個都會講解下。佢嘅掌靜脈，掌靜脈就係為咩咧？你用個手掌去開鎖，幾時會用咧？由於小朋友咧唔夠高，咁可以錄入佢嘅手掌嘅時候，佢只需要伸直嘅手就可以開到門啦。第二個就係密碼，你撳咗密碼就可以開噶啦。第三，有啲指紋，指紋我哋嘅咧，佢收藏喺呢個位置嗰度，喺入邊都可以開。第四，有啲智能卡，智能卡拍落去咧都可以開。第五，有鎖匙又可以開。第六，仲有個 Apps， 我哋可以遠端去開鎖。咁另一個賣點咧，把鎖係有雙鏡頭設計。咩雙鏡頭設計咧？第一個鏡頭喺正面啦，你影到出邊係乜嘢啦？譬如我哋撳門鐘嘅時候，你就會睇到出邊係咩狀態。亦都可以第二個鏡頭就喺呢度，喺室內，我哋可以切換翻個鏡頭係乜嘢。OK，都非常之高清嘅。Hello。